今日好開心能夠邀請到我哋嘅星級學員Duncan大哥嚟同我哋去分享一下佢喺訓練嘅經歷喎。點解係星級學員呢？因為Duncan大哥除咗係有13間連鎖分店嘅有機連鎖店原生坊嘅創辦人呢，重點就係佢喺 Excellent Fitness 已經 train 咗5年嘅時間啦。咁歡迎你Duncan大哥。係，多謝你嘅邀請Sam。咁我係從事有機連鎖店嘅，我做零售嘅。咁就亦都係阿 Sam 嘅咧喺商會上邊嘅朋友啦。我喺 Excellent Fitness 咧做健身做咗差唔多5年幾㗎啦。5年嘅時間啦，已經。喺咧未嚟咧Excellent Fitness 之前，我未接觸過健身嘅。我一路咧覺得咧，其實走去咧健身室咧舉重啊，做呢啲運動，不如我翻去貨倉搬下貨啦咁。但係咧 Sam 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其實咧佢嘅 gym 裏邊咧好多都上咗年紀嘅。咁係咧鍛鍊翻啦啲肌肉啊，而因為咧上咗年紀咧都有肌肉流失嘅問題，因為當時我都60幾歲啦，醫生都有同我講，我都有肌肉流失嘅問題，我嘅大腿啊、小腿啊都顯得撩咗嘅喎。係。阿 Sam Sir 又話咧有得免費試堂㗎，咁咧就呢個咧令到我咧就係真係不如試下啦。當時咧，我嗰個體重咧就差唔多接近80公斤。80公斤啊！我單腳嘅時候咧會平衡唔到啦，右腳都仲可以，咁啊左腳咧係有啲平衡嘅問題。BMI 嚟講咧就超標嘅。係。啱啱聽你講個體重都80公斤喎，咁你當初喺度嘅時候個狀態係點樣㗎？除咗個體重比較重啦，隻腳唔夠力啦，即係成個精神係點樣㗎？9個月度咧已經係減咗成10公斤，就我一直咧都保持到冇反彈，係冇反彈過。而家我係保持緊咧係68、69公斤之間。咁就咧呢一個咧都好穩定嘅。因為其實俾個秘訣各位喺熒幕前嘅同學仔啦，如果想做到一個有效而又唔反彈嘅方法咧，就係恆常。因為其實Duncan咧基本上除咗出國旅遊或者去公幹之外咧，你係每一堂都好 regular 嘅喎。點解你可以咁堅持咧？即係5年時間堅持喎。咁而家就變成1個禮拜1堂啦。有啲咩令到你咁有動力咧？第一，其實咧有教練同埋冇教練咧，其實係絕對2回事嚟嘅。一，佢可以教導我正確嘅姿勢啦，唔好容易受傷。第二咧，佢係鼓勵我啦，激勵我啊，或者係咧鞭策我去到咧嗰個位。咁變咗咧，我做咗一次之後咧，我自己可以落樓下自己嘅 gym 嗰度咧重複翻。咁喺啲教練嘅指導下咧，其實慢慢自己做越做咧越重而且自己做到個滿足感嘅。咁好啦，咁所以其實眨下眼 train 咗5年啦，喺 Excellent Fitness， 咁由呢一個油麻地分店 train 到嚟呢一度我哋身後嘅荔枝角分店啦。咁其實喺個過程中，你有冇啲咩感受去即係 share 下咧？咁地方咧非常之乾淨嘅，佢好方便，就喺地鐵站上去就係啦。咁每次咧，其實我做完咧一定沖埋個涼先走嘅。咁就咧亦都有咧 provide 好多咧係例如毛巾啊、一次性嘅毛巾啊，呢啲都有。咁就算你唔記得帶褲嗰日咧，可以咧喺度借褲啊。做完之後沖個涼，然之後飲杯咖啡，可能食個蘋果先走。咁另外咧，教練呢一方面咧都好認真啦，就從來咧都唔會話咧走嚟 hard sell 我。我未試過咧話約唔到時間。係同教練約唔到時間，呢個就出邊聽好多人會擔心，甚至乎發生緊join 之前有好好嘅 service 啦，即係去試堂嘅過程，但係 join 完之後發現約唔到，咁冇呢一個嘅狀況嘅，我哋都。所以喺教練嗰方面咧都好認真，就咧亦都咧因為我年紀大咧，佢會咧令到我咧最重要唔好受傷咁能我咧係可以咧繼續做落去嘅。係好好啊！其實我都好開心，即係見證住Duncan大哥。其實你可以想象一個人由80公斤減到去69，大概係22磅左右啦。呢一個過程其實真係見到你係好精神啦，好有魄力啦。因為我諗面對住即係我哋將來去退休又好，或者係迎接我哋嘅工作各種嘅挑戰，都一定要有個健康嘅身體。所以好開心能夠俾到一個好嘅體驗同埋好嘅效果你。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